我開車。哇！講我使乜9點？使唔使9點？望一望啊！其實咧，我可以幫你望條字喎，喺度。翻到去，你話翻到去港澳碼頭，即係9點，差唔多。你預1個鐘咯57咯，佢 ETA 就差唔多啦。你算 ETA 啊？咁城記 ETA 好過舊嘅 ETA。城記準啲跟車啊嘛。9點咯。係咯，9點。份師傅表寫9點，即係佢份師傅表，即係呢個老嘅師傅表。
咁佢就話9點鐘到。佢咁唔係咁睇佢走車快唔快嘅啫，其實佢一時快，佢一時快一時慢。哦，咁正常啦，佢咁老友，你揾金像賢嚟揸本我就搞掂。係，你可唔可以褪入去？褪入去入邊啊？佢想坐呢度，你想同我坐？冇所謂，我都話想你褪嗰邊喐啲啊！唔緊要，我坐呢度都得。喂喎，咩？哦，跟住而家都快唔快嘅？佢飛，一陣啦，喂，跟緊2號線，港島，係，拉緊，去埋港澳埋10蚊，我翻嚟10蚊，好，睇住先，拜拜。OK，OK，拜拜。咁啊，9點前落上109，喂。啊咩啊？normal 啦，你講咩讀啊？normal 啊。好啊。呢個，你給我袋啊！我書包你擺喺度，擺喺度，擺喺呢度，俾我張凳。因為我都係支持呢一架車架手，加咗去邊啊？09啊！長鏡嚟嗰啲長鏡。哇！咁你支唔支持 AED 加習？支持。我支持 AED 加習。哦。唔停，冇客嘅。前面 EX 啲咪有下啦。讓晒命咩？4071往咩線啊？2餐啫。Super normal。下一站方向8 ，Next stop 三星寺，下一站新城街。啲長鏡嗰度邊度影？啲長鏡咧？長鏡影嗰啲喺度，企喺度。應該轉咗位，唔轉嘅。有冇轉？應該都轉唔切啊！應該啲。哇！呢部嘢，呢部嘢 Sam 點解咁中意話你係14514？唔知。佢咪話你啊914999。loop 成1000，09先 call 得。佢三個新咧，將個聯絡人 set 咗做乜嘢？114110810。呢個堅固嘅臭 number，公子生，佛教人哋。哇！set F7332又唔出，邊個好事？咁你係正常嘅。你唔怪嘅。醫生，今次當佢中等或者小等。周順啲啊，周順啲。周順咧，見到呢個貨車咧，即係set F7332今日又冇出，係咪好神奇？7020720小等，其實係正常。呢邊啊？公朗旁。我 send 750張相去周旋機度先。我 send 佢老豆先咧，開用試藥牌，翻埋筲箕灣啦。我先唔小心開咗。佛教兩隻位，
都係 season 咧鬧過去嘅，話過佢。做咩？劇咩啊？證據。你同我而家嗰個嘅係咪遠房親戚？我諗唔係。不過應該我知你同邊個係越環親戚？邊個比較潮？唔係啊，你咪你唔知咩？黐線？唔係，我舅父，我舅父係邊個？我舅父同埋有冇可能劇你有個仔？黐線點講？你問添咯。黐線。點解？黐線㗎！逼我哋戴口罩嚟。我有睇。你諗乜嘢啊？这个秩序非常对，新公平好。定居啊，其實我翻燒個餸唔落嘢唔，我而家退燒啊！我覺得冇少少咁出嚟啊！你唔覺得咧？我琴日上線時間咧係有冇睇？有冇睇？如果你有留意咧，我係咪識咗個識咗佢再上線咯？即係呢次唔會再線時間。73個工資我交兩成，我呢十工程，你嚟唔嚟？接唔接我？幾時出？咁要22號。你睇住，我會 G，我搭 G639翻嚟嘅。咁咧，我翻到嚟就香港就講埋翻。咁你會點啊？我唔睇你係我識嘅，西九特啦喂。學校老師唔係幾想我黐住你哋，所以盡量。你係跟學校跟大學？係啊，邊？惠州、九龍東嗰邊。喂，師兄，早間嘅喎，早間嘅師兄早間嘅，邊度？頭先個師兄，成記師兄，早間，哦，邊度？着住制服嘅點解？G639嘅係由汕頭開去翻香港嗰架，我通知個 fans 先。喂，你衝啊！你衝！我而家好衝啊！唔知109有咩特件咧今日？ P639呢個好似印象中好似係上次我搭過。哦，佢經潮州㗎嘛8166啊！我依家搭色維嗰部鐵甲翻去。呢個車嘢好好㗎，你唔知咩？如果你8266嘅話咧，就係你另一個遠房親戚嘅車。邊個？嚇？826禁止行109。關於642咧，咩？關於642咩廠？咩？好似係大廠。行YU642八仔。星期五啦，航空開會732咩咩車？A2？9廠啊！玩唔上翻廠喎。話聲俾你聽，87啦，好唔好啊？我哋星期五。
我到時再睇睇。你影咯，你幫我影咯，到時。好，OK。咁睇就咁，OK。係咁，跟住 A27282度中 L。哦，你睇得唔得咯？好喎。你4點啊，佢上晝行全日啦。上晝10點。係啦。0102啊，01我放錯。佢調去 group 咧，你更加方便啊嘛。係啊。你嗰個241231246調去港島城。唔係，我呢家首先呢家轉咗唔係23124啦，係咪？192羅山咯。我呢同你講啊，佢羅山張祖峰。唔係，佢唔係259290咧。佢都中意195。我同啊，切身都中意195。195係前觀塘線將軍澳線，係前將軍澳線車，係前觀塘線。不過佢我跟過。不過嗰陣時佢好似唔係以19522呢個組合啊嘛。以前係咪？好似係唔知咩同埋22啊。1幾啊？好似都係52嚟嘅，35同埋195。145啊。可能係245 190。港島線喎，ISL 啊。唔係喎，觀塘線245觀塘線。點解你間抌嘅翻嚟？我而家影埋8166。你啊，你而家係咪講晚牌時走。8166今日用翻9153，琴日嗰份表啊，2040開，我哋絕對係唔夠時間嘅。我唔啦，我跟落去講我09翻去嘛。273同個246組合喎。你行車啊？不過呢個你咁真73258嘅。呢個垃圾2732558同埋23246都係垃圾。231。唔係你最中意嘅咩？唔係啊，可以用嘅。點解嘅？如果你有睇我個出片咧，就知啦。205-202長英組合翻緊嚟。曾經呢兩個曾經係組合。幾多點啊17128 ？9點半咯。係啊。257以前係咩？257，拜拜。我淨係知220之前係同283咯。嚇？咁257係咪258啊？咁我唔知。222就之前就係291咯，不過291佢有迪士尼啊嘛。哦。冇257啊257係同208。佢嘅車。咁205以前係咩嘅？202。哦，係。183。277啊。唔係277-206。廣東線嘅車。咁161咧以前咩？同161。未見到。都係翻後少少先。福田村嘅
万对不起，下一站北宜新街。嗰個1231488之前有冇？好似都係冇改過喎。好啦，有啲冇改。冇入啫。係呢度有一格垃圾，呢格19723嚟。正垃圾。呢度都有個垃圾。287點解垃圾？嘅287同埋23，今日嘅垃圾嘅原因都差唔多嘅。咩啊？冇啊。係啊。咁容易嘅點解？人哋喺個車度嘔咯喎，你又話佢垃圾？人哋都忍唔住嘔咯喎。即係污染，即係好似阿 Albert 污染人哋架車咁咯。污染嘅。即係好似 Albert 發電車。污染233、203咁。呢個都係垃圾啊！呢個你食最 N 嘅菜嘅垃圾。荃灣線我覺得差唔多好嘢嘅。至於嗰陣時，除咗179、192係垃圾之外咧，佢嘅169、164同埋161、162都好嘢嚟，好嘢，絕世好嘢。不如一次見到啊！唔好意思啊，幫呢件事。麻煩唔好再睇人，包人全咧。我全部都係搭廣州路嘅車。你咧？你中唔中意廣州路嘅車？你中意咩角㗎？上海角啊，定係廣州角？都差唔多。反正我翻鄉下，我記得我搭嘅我都有時去翻鄉下嘅，例如我搭嗰個廣州鐵路嘅列車啦。你鄉下廣西嗰邊啊？我廣東。博山咀。東。佛山啊？係啊。我唔係。我係嘅。你估啊！你嗰度出唔出名先？雞出名嘅。清遠。唔係。仲唔使講係嗰個，深圳啊。雞出名喎，雞喎。我諗下先。乜嘢雞啊？小雞。我淨係諗到清遠雞啊！最諗下啦，海鮮嘅，食海鮮嘅，近海嘅，潮州。山水。近海嘅。汕尾。對面岸就係海口嘅。你由邊度搭船去海口啊？咩港啊？嘿，又多一部短車行102喎。喂 ，Super Lomo， 你哋可以 check 啦。可以。
對面係徐聞港。我睇班 KC 呢個邊個嚟啊？下方楊志亞當。下一站蓮香村 Next stop 下一站健身村。點解希頓會知道你全名嘅？公主城爆啦，咁啊，李文軒點解又知道你全名？希特爆啦。誒我同埋 Jimmy Con 爆咩啊？ 77號電車啊嘛，你最中意37場？唔係啊，我233號編號係77。我唔信，真係唔係705，你咪073咩73係公主城。港澳之友。泊車場。 send 咗個表俾你。好心去播埋啦。佢話你哋搭巴士或者搭地鐵有冇見過人嘔啊？冇。我喺膠袋度都冇見過。學校又見得多。搭旅遊巴嗰陣啊，學校啊，喺膠袋度啊，隨地有咯。你啲同學啦，係啊。最近一次係幾時啫？上面唔係今個月嘅，其實個個月都有啊。係啊，你轉過嚟最好㗎。你嗰班啊？唔係小學生，小學1、2年班嗰啲啊，最容易㗎啦。佢嘔都唔知嘅。喂，中國爆炸！邊度飲嘢啊？係咪周成呢出控啊？喂，識維啊，做咩？退咗喂，識維啊？邊度啊？我哋兩架都包廣告睇。兩妹都識維咯。五六幾幾，係57幾幾，56幾幾，係喎。一個56，一個57係，一個56係啊。我俾你聽啲錄音啊。邊啲錄音？有關於啲咩㗎？咩聽下就知啊，官字成嘅爆音啊！唔係爆音，公仔，點解叫公仔？因為我之前咧，其實我之前參加過有個活動嘅我是規劃師，啲佢自我介紹嗰陣叫公仔啊嘛。我仲記得。嗰陣時阿希哥都喺度啊。啊呢個仲有邊個？仲有阿石咧。你識佢嘅？我前啲見到你一拖我就問啦，你識唔識邊人坐咗位啊？等我問下。AED 喎。Super Normal 600啫，17先 call。243先 call。啊，走啦，拜。
點樣好得啦？佢成日去 set 咗啲咩俾公子成啦，之前。好啊。喂，其實你睇呢兩小朋友做緊咩啊？屙尿，周街屙屎屙尿。佢哋睇下啲 sticker 啦。唔係你嚟嘅。應該你有冇試過整我色卡？唔知啊，有冇啊？你估下？有，真係有。你講真嘅？係咯。點解你可以話俾？點解你嘅全名會俾公子成自己？我嗰陣時應該我嗰陣參加活動嗰陣睇見到咯，因為嗰陣時我哋掛個名牌啊嘛。啊？咩活動嚟㗎？我是規劃師咯。哦，我參加過2次，但係你參加幾多次啊？都係2次咯。我就3次咯，唔係2次啊。阿 Sam 都有去㗎。喺邊度嚟㗎？有時喺土瓜灣，有時理大。邊個實到喎？睇條片啊。咩？你令我放屁啊！喂，等，我真聞到啲屁味啊！喂，係我邊個？睇下先。唔係我，你咪離開個大埔咩？不如公子成。你邊個跟你入233？就係我見到公子成佢哋參加活動之後，之後我就問公子成咯。參加咩？哦，聽日9班歐4鐵甲，聽日全部退役，係。佢唔行咩？咩啊？冇嘢。唔係歐4退啊，退晒啦。聽日退啊？係唔係啊9班歐4，我係收到風啊！哦。快！喂，你哋報 A 嗰時你落啊？嚇？作啊？頂唔順啊？係咪頂唔順？落我先咯，講我咪72人咯你，仲碌？你都冇車翻，你講我先有搭快車翻，你呢度冇喎，全部都流水。你問聽日爆你條名咯。我先真。好，拜拜。林家全。咩？你問邊爆全名？你唔俾應該咯。喺邊度俾？喺邊度嗌啊？冇啊。呢度。呢個同 friend。冇啊。我呢個咯。我都提咗佢啊。邊個嚟嘅？邊個？去廣州邊個？應該係公子成 send 俾阿希明。估到我 send 呢啲出嚟，即係唔出。誒擺街喎，冇嘢。咩車啊？拋台神，冇嘢咪擺街啊116，嚇？你載車？唔係，係你載啊！哦， UW615。佢話你載車啊？唔知啦。擺街啊？擺街多啲啊！
似係咪似呢個站起載啊？你會呢個時間呢個站？唔係喎，個佬一直坐喺度喎。如果佢係壞車敗家嘅話，個佬會落車，喺企喺車隔離打電話嗰個。可能即係中載喎。中載啊！你哋玩㗎？咩？你係識得九廠老神㗎？我唔識啊。你識得邊個廠老神？我識教良偉中學嘅工程。邊個？工程。唔係工沙石啊！冇嘢冇。工沙石。工資。啊！依啲係咁加。嚇？依啲係咁加，依啲加3。好。可能跟呢個程咯。哎呀！但係佢又變咗個死人心巴。哦，我知啦，佢可能係站坡。係啦，站坡咯。你又點知㗎？你估下？你係 check 嘅。我用30隻睇啦。冇嘢。估到，你自己估嘅。你諗下。算啦，我直接俾你。啱我 check 過你。啊。係會。除咗車遠，跟住仲係站光機。係咯。仲有公雞。公機邊度有啊？喺屯門掃管笏咯。咩路線你咁揸啊？咁我以後就唔會派252嘅特機。你派 YV642入去啦，不如？玩641，係 AD，一部掛641，一部掛777，好冇641要港島碼頭係咪做109咧？唔做109，數3條1，3條1嗰度抽車做641。你九巴或者城街有冇咩真車㗎？有冇真車㗎？有。邊架？九巴好似冇乜。城巴咧？城巴睇睇先，我都要睇睇真車。我真車冇。睇你冇乜真 M 星咧？真一次夠啊！同埋我今日喺197嗰度，嘣嘣嘣！學白卡啊！學白卡仔嘅。我真197，真係入肉。拍咗幾耐啊，希哥？就應該差唔多37啊。037，應該差唔多39啊。好啊。有冇邊 M 星有冇邊架有機會到最尾？頭先咧就喺嗰個北角嗰度咧就炒咗少少，所以咧就加咗。點解嘅？又係嗰個啲更新系統啊，更新咩啊？彈咗嘢啊，所以炒咗啊。不過放心已經加咗片啦。炒咗幾多啊？就去到北角嗰陣就差唔多20幾分鐘咯。103年。差唔多30啊。行咩啊？有一架電車啊，103啊。5606啊，606啊。啊？606啊。56啊，阿遠啊。35啊，應該35啊。知啦，我哋啲73、74同埋76。76係啊，希頓摩咯。點解啊？我有見過。唔明嘅。咩唔明嘅770咧？Volvo 啊？我知個 Volvo 咯，70嗰個啊，我哋紅色嗰個 Volvo 咯。
住啊，好似係 Bravo 啊，搞我嗯914啊！係喎，你生日線啊！你生日搭呢條線好唔好啊？因為邊個啊？嗌不忘啊！一個超冇專業嘅人19咧，19哼，嘉明咯，我加20咧，可以玩保齡球咁犀利嘅20號咯我記得佢係姓陳嘅咯。陳俊傑 ，Even Chan ，Felix 係幾多？ 4號啊，唔使講咯，你係73。唔係我73係公子姓嘅。我交，我交，你直位啊！我交，黃浩寧真喎，4， 15，劉劉偉偉信信，劉偉信同方永興邊個冇專業啲啊？劉偉信，我笑，誒，2882，2882喎，做咩唔係2820？5299嘅，2882咯，288喎。288我記得未去㗎。水泉路路線，14號， Jeffrey Law， 13咧， 13點解？肥佬12係我，你11咧？走咗，邊個嚟啊？唔知10號肯定係 Herman Chow，咩啊？ 10號係 Herman Chow 唔使講， 9號係阿凡凡啊。係邊個好事啊？周順熙，周順熙係幾號？真實希望邊個？勁端，勁端係咪？勁端係邊啊？勁端高等係邊個？係5號啊，跟住咧就我記得啊，跟住順序由22號，跟住28號就係嗰個 Kenny 5啊， 101，哦阿當，弱智啊都哦跟住跟住9 103，我考大家103，紅寫啦，肯定103。係我哋寫，咁呢一個嘅103。 80加8加8加，劉偉信。劉偉信，我哋轉過嘅劉偉信，射差，射嗰啲。又係高層緊，垃圾成個嗰個死咯！死咯！嗰個得 N 我考啊。 46 Jackie 5啦，唔使講，上位，45，冇你寫咯，我寫係啊45，我寫嘅咩？係啊， 85咧梗係 Marco Mico 咯，難寫㗎， ，88咧冇綠寫， ，Jason Choi 啦，蔡俊熙，係蔡直熙我哋隻機啊127都係我個寫嘅。 ，Mini Mios 125啊，都係你寫啊，繁星，呢邊你話127啊？哦，sorry，佢有43咩？隔離唔知咩？我見到佢。美行，美行嗰日佢坐我隔離啊嘛。你冇去啊？有你坐到邊度啊？睇下。我坐到華貴咯，之後搭咗07尾班。中馬錢靚仔。睇下會翻嗰個，首先係30號位係 Julius 嘅， 31就係 Silent Land。 32，
你33肯定 Jimmy Clark 唔使講35就嚟啦。 38 ，Hayden 翻 Hayden 啦，唔使講， A 郎直情係 Hayden。至於36肯定係反六仔， 37啦，哦揾到，sorry 37啦，36邊個？哦，367係反六仔啊，sorry。你寫入份表嚟㗎。 36好似係同7日生一樣性嘅喎。考下。34爭文氣，我寫嘅，都係同你個名差一個字嘅。冇錯。 36喎。唔係佢話34啊。先係 Alice 嘅黃浩然，考下你先。5係邊個？你寫嘅張榮聰。我寫嘅24。 24。係咁啊，係咪 Lace 關啊？唔係。24應該未。仔唔係。我寫嘅喎。 24係咪唔係233嘅咧？呢家應該。應該。唔識做咩？ Casper 依家29咩啊？ ，Casper 係我寫29咯。Michael Yu 啊。好，因為我啱啱你問我24邊個噏咗23或25啊？ Mash T 係23，即係池仔58。 58。 58好出名嘅，喺我學校做嘅。成成啊！我學校做嘅而家。哦，係啊，你唔知啊？我知。佢邊個？我今日先見到佢，成成。估唔到你，喂佢啊，俾學生惹到啊又。哇！你就好啦， Stephen 係邊個咧？贏抄咯， 67。梗係贏抄啦，我紅寫啊， 78。 海天咯。我啲金嘅。90。 Aiden Cam 你寫，金正恩。傻㗎，菜沙。 91係彭子希啊嘛。 95係成一， 92係莊烏。錯。107。 107係 Carson Choi A.K.A. Albert 胡主九。 110。Toby Sakura 陳其彤。 Toby Chan，陳其彤。哦，111就係 Ken Tan， 113係 Walkie 啦。我知，116應該係長頭髮嗰個嘅，我仲記得。跟住119係 Andres， 75。係咪 Kenneth Lee 啊？係。69。 Thomas Leung，喂 Thomas 啊，係咪 BB6171啊？係啊係咪鄭咩？ ，Thomas Chan 或者叫 Thomas Chan VD6171嘅，我唔知佢全名。我知啊。鄭咩？鄭咩？鄭康。62咧？62邊個？難寫嘅，唔知，我淨係知61。邊個61係66咯。至於60咧係嗰個海欣嘅， ？60喎，梁碧瑩瑩喎。哦60係瑩瑩，sorry， 60瑩瑩喎。係喎， 56咧？啊唔使講，我最知道阿潤啦。咩啊？
要自問啊！ 57咧係44係綠寫嘅， 44邊個？41咧？蔡卓妍同莫子健活豬狗。胡志偉啊！哦仆街！ 40肯定係你嘅菜㗎啦。垃圾。嗯39到位。 39係我知道嘛，係杜卓安嗰個導鬼39咯。同埋81係冇尊嚴嘅位。32。 39、40都係垃圾嘅，最有8嘅就係。11係邊個？11。 12肯定係你啊 Terry。 11。 11，我記得都係退出咗㗎嘛。 Ada。嗯，邊個嚟43係咪 Bosco 係啦？係。哦 Bosco 係16喎。 043。唔係大衛章啦，043。係啊。037咧？馬六。唔使講快樂仔咯。 091。彭志希。彭姐啊，係啊。我今日先見到佢。跟住我知道1號係 Ben Tom，唔使彭講。志希係咪成日搞事㗎？成日啊。跟住係好似新嘅8號咧。 Good boy，叫咩 Angels 啊 ？Good boy，佢係咪搞阿 Isaac Eve 啊？係啊。佢咁你知唔知呢一個 Isaac Eve 佢個全名啦？葉葉思齊，不如講咩叫梁思齊啊？嗯，知啦 Angels 就叫叫咩？安排。係。佢仲有 Walkie 啦，海景。至於124咧，哦 Andy， Andy，咪入掉頭路鬼嗰條友。冇錯，我哋寫嘅。佢而家仲有冇入啊？冇啊。有啊。我睇 IG 好似呢1、2日都先入完嚟。係咪要我得一次警告，或者紅社求婚啊？呢家好似冇，暫時冇。佢抄圍啊，唔要佢諗啊嘛。做咩？喺呢度塞車喎。係邊個好先？周晨曦。仲有黃家俊。黃家俊係因為有尊嚴嘅人士，佢讀嘅學校。佢中學嘅母校係天主教。哦，佢畢咗業啊。Albert 佢讀嘅中學係叫天主教郭德成中學嘅。佢知啊你。喂金九啊，有冇金九呢個？唔係。喂知啊你知唔知我同阿聖官嗰位咧講咗佢間學校叫咩？天主教郭聖男中學。佛教梁植偉中學。5D 13。應該係金竹燕。5D 12。公子星。11。諗下先。金俊恩咯。你咩？你問啊劉偉順咯。你讀咩班啊？4A。唔話俾你知啊。我唔懂。你問劉偉順咯，我之前有同劉偉順互爆過。應該係4A 15。唔係，佢係4A 15啊。咩4D 13？唔係，差好似係4D 15咯。你咧？你作個 number 都得㗎。我係4E 33順算啦。未必實。你間學校一班咁多人嘅咩 ？A 班係咯。A 班通常33位34個咯。你嗰間學咁多人？幾個班主任啊？
兩個，兩個係男女，通常我依家嘅班主任係一男一女咯。以前咧舊年都係，之前有試過係兩個都係男，有試過兩個都係女嘅。你覺得男女好啲定係兩男兩女好啲㗎？咩兩男兩女啊？點樣？一班4個班主任就真係。唔係啊，你覺得一男一女好啲定係一男？定係兩個都係男？定係兩個都係女？差唔多。主要係其實邊個做都冇咩所謂啦。即係近即係我睇下，即係無論係邊個都，總之個班主任嗰兩個班主任本身係教開你嘅。即係本身係比較性格比較好就得啦。你讀嘅學校係今日社會中學？其實我係讀我小學隔離啊。你小學邊度？天主教百德學校。聽日。係啊，同埋我係阿 Ben 個師兄嚟啊。你問阿 Ben 啦。大佬 Ben。哇！你見過阿 Ben？冇啊，我係後尾先知咯。聽日。係。之前我見，因為我係冇知，冇得識考慮。因為我之前見過阿 Ben send 佢小學嘅合照，之後我睇佢着嘅校服，我就知係我嗰間啦，小學啦。你試下上 Google 搜尋天主教柏德學校，之後搜尋我個名啦，睇下你有冇揾到啲咩咧？天主教柏德學校。係呢個，你試下搜查我個名啦，唔係試下打埋我個名啦。蔡俊威，佢手寫啦。同你呢個蔡啊，山字邊嗰個。唔係企人，即係山字邊啊。謝謝。隻手。呢個。你試下搜尋。揾唔到。你試下搜尋埋我間啦，小學啦。落車嚟。塞車啊嘛，咁你塞到幾時？哎呀！你試下講埋天主教柏德。天主教柏德學校。係。之後你撳搜尋啦。揾唔到。你試下搜尋隔離植惠中學龔志成啦。佛教良植惠中學龔志成，揾過嘅，我係揾過嘅。係啊，希頓開㗎。有鄭浩雲，有鄭浩文。鄭浩文。喂，係喎，你話你學校嗰啲小一、小二嗰啲牛咧，插唔插啊？黐線，係是得問，我係是問。4049又一死，不正常。係喎，你知唔知聽日咩日子啊？唔知。
聽你知應該知114514啊。啊聽日5月14啊，514啊。 7月14先 call。今年嘅農曆7月14係幾時？好喎，農曆7月14我哋一齊係半夜遊車嗰度。星期幾先？應該我估應該係放緊假嗰陣。好喎。你知農曆係咪？農曆。我估係放緊假。冇啊，應該。7月呢個係農曆8月26，你應該係放緊假啦。我未翻，係啊。我咁咧8月26嗰日咧，我哋一齊遊通宵車咯。我哋首先咧，如果我哋去華富村。黐線啊！你7月14你去華富村先有氣氛噶嘛？華富村出名咩？上邊華富村出名鬧鬼噶嘛？跟住咧，華富村成日有人喺瀑布灣嗰度死噶嘛，同埋華富村成日有人自殺噶嘛。我哋唔敢去山，你敢去？如果多有好幾個人同我一齊，我話考慮下咯。希特。我諗住叫邊個咧？諗住叫你啦，叫龔志成啦，叫 Jimmy Cott 啦，叫 Hayden 啦，叫李文興之類，同我一齊去。我唔去。唔得啦，佢係幾個去，你都要去。我盡量。你盡量阿魯佢哋去啊。或者我哋到時971尾班車都好喎。971。我咪翻唔到屋企咯。唔緊要啦，我唔想通宵。講明我2點前一定翻屋企。咁總之我哋都係夜間搭啲山路線咯。好喎。43M 咯，復辦。乜嘢啊？43M 取消咗咧？復辦咯。復辦就淨係嗰日。復辦幾個鐘之後就停止服務。之後咧，嗰架車全部都班都滿載，但係有可能咧，坐喺你隔離位嗰個唔係人嚟嘅，係導鬼或者係周順嘅，係導鬼或者黃鬼。黃家俊係一位靚仔，咁就會嚟講單位203 KS 黃巴打，位中環，跟部車去中環，唔好做雨先係唔先？佢坐到頂上，我都好想車，我好想跳槽啊！佢233嘅49係邊個啊？邊個？羅神。 50肯定係張欣琪，51係許秋萍。呢架49部電車有745週年嘅廣告喎。梁家臣啊！係梁家臣，都係叫 Alex 嘅人。都係233好似有3個Alex。你覺得233邊一個姓氏最多啦？唔知。我估應該係吳或者蔡咯。你姓蔡嘅，跟住蔡俊熙，跟住蔡卓妍，卡森托，跟住蔡日樂，跟住好似我哋6個咯。跟住姓咩啊？吳咯，吳有邊啊 Jackie 5啊 ，Jackie 5啦，上嚟。右邊啦， K 5吳藝林啦，吳新貴啦。641尾車走咗。是但。好，你真唔真啲641？ OK 啦。
上唔上到全？唔知㗎，1641定係拍咗幾耐啊？應該係差唔多。係喎，641，得你有冇熟嘅卡路啊？冇。但係我最愛嘅09有。下一站中環街市中環地市啊，我哋仲冇想知邊個233成員嘅全名啊？9點半，唔係9點4，9點8先有車。我翻到10點幾。依家幾點啊211，你今日跟咩啊？111啊？是但111快啲定係109啊？如果去洪水嘅話，紅隧就兩架差唔多，一架行灣仔道，一架行皇后大道。不過就算拼搭3條咧，我都要行咯。哇！佛山20722 Super normal。我理唔理你食為啊？俾我落冰。喂，6208。少他少。6152咁快翻，6152啱啱我哋間啱啱開車佢仲停喺度啊！我話要撕落去啊！佛山因為沙 West Land 咯，落去先，落定去。即係咩？無光英文書院呢個4B15雷君賢，雷君賢。你擁有先落嚟啊！希哥，一陣你搭咩啊？港鐵個卡佬喺度嬲嬲地啊！啊？個卡佬嬲地啊！點解？我塞車喎。係啊。我都塞咗好耐。唔好咁啫嘛！你想留牌嘅？冇啊！你冇得留，確定線。哦，你咁好專業。61188。之前叫後嚟改翻叫6162啊！幾時改？唔知㗎。反正都係正常車行正常線。喂，115喎。李文添喎。哦。係喎。佢教輪隻位。中學5D12江之城。蓮香樓。廣州啊！我哋唔翻咗廣州啊，對唔對？係喎，你有冇去過蓮香樓度飲茶啊？有。沒有。我去過，很好吃。在哪？越秀區。哦，越秀區。越秀啊！越秀咩？越秀咪越秀咩？越秀。離學校。去一個有專人兼很帥的。Well done。哦，識牌。識馬。咩事嚟嘅？識馬。識牌喎部車。
唔係識牌啊，馬啊，西甲馬啦。去啦，落去啦。希哥，你轉頭落嚟啊！啊，好啊。我睇我做咩？佢